人嘅價值觀，我哋喺唔同年紀會唔一樣。我哋細個中意靚仔，大個中意睇其他，跟住可能又中意有錢大隻，咁樣就唔同啦，係咪？我而家嘅我中意你用呢個呢因為細個你中意靚仔，你唔使理佢有冇錢噶嘛，係咪？大個咧你又要靚仔又有錢喎，跟住再大嗰啲你就咩係咪咁樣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 vision 係唔同嘅，就係以前 Sankini 就會係想要大家都夠膽着泳衣。但係而家我反而係會跟住我個心境嘅轉變，我係覺得 Sankini 嘅定位係除咗要鼓勵啲女仔夠膽着泳衣，仲有嘅就係要令到大家夠膽去勇敢去追求自己想要嘅嘢，自己想要嘅生活同埋真實嘅自己。Hello， 今日嘅你過得好嗎？我係 Cherry， 歡迎翻到嚟做人學。Welcome back to the Psychology Department Podcast。咁今日咧準備呢個 podcast 之前咧，其實我有一個人我一直都好想邀請佢上嚟做我嘅嘉賓啦。咁唔係因為佢事業上做得有幾成功，雖然佢係非常成功，而係因為佢一直以嚟咧都好真實咁樣去分享佢自己人生唔同嘅故事啦，創業唔同嘅高低起跌啦。而佢嘅故事咧一直都影響同鼓勵緊好多人。咁我都好希望今日都可以啟發到聽緊嘅你。咁幾年前我認識佢嘅時候咧，佢已經係一個好受歡迎嘅泳衣品牌嘅代理人啦，而家咧佢同時經營泳衣代理，亦都有一間美容院同埋 Frozen Yogurt 嘅鋪頭。今集咧，我哋會聽下佢創業嘅故事啦，同埋佢點樣一步一步行過佢人生入面唔同嘅難關。我哋一齊歡迎 Sankini 嘅 Sandy 板板，你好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 Sandy， 都係板板。咁點解今日板板會上嚟嘅咧？因為我知你平時係唔做呢一個 podcast， 亦都唔會做 interview。點解你會咁好應承我咧？今日？因為 Cherry 你係一個我印象好深刻嘅一個客人，係咪啊？真㗎，我係好記得咧。我想講咧，有同我買過嘢嘅人，我都好記得佢哋嘅。我哋嘅關係就唔係純粹嘅買賣關係，即係有時你會 share 你自己心情，有時你見到我有啲情緒低落，你又會問候下我，所以係 more than that。其實之前都有人邀請過我去做一啲分享喺學校啊，又或者係 podcast， 但係我覺得我都唔係一個I'm nobody， 咁我唔覺得自己有呢個能力或者點樣係可以去講到呢啲嘢。不過其實都冇咩問題啊，分享下啫嘛。我好開心啊，因為對我嚟講，你係一個好特別嘅品牌嘅啫。IG shop 大把，但係你係令人好深印象。你自己都 personally 分享咗好多 story，咁我又好 resonate 啦。我其實好少關心，即係無啦啦關心一個 stranger 喺上面㗎嘛。但係你就總係有一種 charisma 或者一種魅力，cool 啦，令到我會呢個板板係佢感覺上好似一個大家姐，好似好大癲大肺，但係佢亦都好多好細膩嘅位，亦都好多好溫柔，好即係好想令人保護嘅位。咁所以即係當你去 share 你遇到啲唔如意嘅事嘅時候啦，其實我就會有嗰種好想嚟關心你嗰樣嘢。其實我冇對其他品牌做呢件事，因為搞到好似溝女咁。咁所以今日請到你對我嚟講意義都好大。有啲聽眾可能冇聽過你嘅故事啦，咁我都想介紹你俾佢哋認識。27歲嘅時候你就創立咗呢個泳衣代理嘅生意啦，係嘛？可唔可以講下27歲之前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同埋點解會成立咗呢一個代理嘅品牌嘅咧？咁其實27歲之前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呢？我係一個非常之不負責任嘅人，我係一個冇一份工係做超過1年，我係一個每日返工就淨係會自拍打卡扮靚跟住溝仔嘅一個人。我返工呢，我嗰陣時嗰啲舊同事個個都會係好唔中意我，因為我遲到早退卸波，冇一樣嘢係做得好好嘅。所以 before 我開始 Sankini 呢個牌子之前呢，我就係一個垃圾。我真係會咁樣去形容自己嘅，因為我係一個冇目標，都冇咩大志、零責任感嘅人咯。有咩促使你改變咗啊？之後我開始 Sankini 呢，並冇話因為有啲咩好偉大嘅宏願而開始呢一個平台嘅。嗰陣時我就係純粹覺得好悶啊！我係見到我身邊好多人啦，佢哋都做得好好啊！佢哋嘅人生，海關督察、空姐、做老師，然後我覺得每個人佢哋人生都好揾到自己想做嘅嘢。但係我嗰陣時係好迷茫，咁我做咩好呢？我每日淨係識得影相啊，着住泳衣啊去沙灘，咁我就試下咯。所以就咁樣就開始咗 Sankini 啦。
即係由自己嘅興趣開始發展成自己嘅事業。冇錯。我記得我第一次見你嘅時候啦，有分享過我係中意着泳衣嘅，我係唔中意着衫嘅。你咁樣講，咁所以對你嚟講，着泳衣係代表緊啲咩？即係點解你會咁嚮往呢一件事？我由細到大咧都係一個好有肉地嘅女仔，咁而喺香港着衫係好蝦人嘅。其實對於有肉地嘅女仔，你係要 skin refilling 多啲，望落去成個人就會冇咁腫脹咯。所以我由以前開始，嗰陣時我住天水圍，嗰陣時我喺銅鑼灣返工，我係7點坐巴士去到淺水灣曬太陽。呢個係冇近啲嘅沙灘嘅。你諗下呢個人幾 determined 啊！佢係由天水圍一早起身去淺水灣曬太陽，曬到11點，跟住12點就喺銅鑼灣 Times Square 返工嗰陣時。所以你問我點解，我覺得喺沙灘我着住泳衣，我見到自己咁好睇，我係覺得好開心。然後我覺得大自然嘅 healing 係好好，我中意曬太陽啦，我中意瞓喺個沙灘上邊，我中意落海游水啦，係 more than 喺泳池咯。所以我嗰時就覺得哇，呢樣嘢好俾到能量我，maybe 我可以試下發展下咯。但係其實我 back 定我以前呢，曾經再後生啲嘅時候已經想做嘅，但係我覺得嗰陣時我係冇人識。所以冇人同我買㗎啦。咁但係你 start off 嘅時候，其實都冇人識你嘅。係啊，係咩令到你？冇人識我都照嚟啦。我係覺得嗰陣時咧好搞笑㗎。呢個又要講多少少，就係嗰陣時我26歲，我係一個好 bubbly 嘅人。以前啊，我係一個係好冇壓力、好 carefree 嘅人。好多人都覺得我係返唔到 office 工，所以我就挑戰自己，我就去返 office 工。點知我返咗第20日我就辭職啦。我想講我企喺度都可以瞓得着。所以嗰陣時咧，我就覺得好辛苦啊！點解我好似揾唔到自己一種職業，我係可以好似其他人咁樣 long term 去做呢？返到屋企我就見到我堆泳衣，我就決定要試下將啲泳衣拎晒出嚟，就拍咗我成 Kini 嘅第一條片去介紹泳衣咯。就係咁樣。你好似係第一批真係用自己嚟做 model 示範啲產品嘅人，係乜嘢令到你決定？不如我做 model 啦，我唔揾其他人，因為其實大部分都係揾其他人噶嘛。點解你會咁樣決定嘅？因為冇錢。OK。同埋呢，嗰時就係正係因為冇人識我啊嘛，所以無論我做到成功定係失敗，我都唔需要 care 有咩人去笑我，去講我。我有個親戚啦，佢哋成日都問我啊，點解你咁有自信嘅呢？你啲自信邊度嚟㗎？即係其實係串緊我嘅。which 我係覺得聽下就算咯。我嗰陣時就係一個勇字行頭，唔驚咯，咪揾到我自己去做咯。咁啱，因為好多人都係見到我着，所以先至去問我，所以我就用自己去介紹。你覺得你啱啱開始創立呢個代理，去到而家今日都6年啦，你有冇幻想過6年後嘅你會有而家咁樣嘅成就？完全冇嘅。我以前咧係有一份正職嘅，跟住我淨係純粹想靠網店每個月揾到2-3千。點知到最後我係因為正職俾人炒咗，先至冇辦法之下 all in 咗網店呢度。咁但係你點樣 all in 啊？因為你本身係唔識做生意噶嘛，你完全冇呢個 concept。係咯。就係繼續做落去咯。我唔覺得自己好成功嘅，但係我真係做到嘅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 CS 做得好。頭嗰3年啦。我係唔會休息㗎，我係去到凌晨我都繼續秒回啲客，因為女人買嘢係你唔可以俾佢哋諗㗎。你係因為我之前係做開美容業嘅，咁我其實真係女人嘅生意啦，我就知道佢哋唔可以有時間俾佢哋去 hesitate，所以你一定要做到佢生意，你必須要快狠準去解決到佢嘅問題，然後話到俾佢知佢應該着咩 size。CS 都係要去到，我估係第2、第3步，即係你第一步都係要 reach 個 audience 噶嘛。你當初係點樣做到嗰一步，先至我哋去到 CS 嗰一步？其實我都唔知啊，我就咁做㗎咋，你繼續做，因為我其實到今時今日我都係唔識 IG 演算法要點樣。好多人成日都會跟住個演算法去走，點樣去拎到流量？我個潮流係興啲乜嘢先至可以博到人哋去睇？我就繼續行翻自己嗰套咯，我應該要專心去介紹唔同嘅款式，然後我繼續選擇用自己嘅方法，就係去文字去演繹俾大家睇，話俾大家聽咁樣咯。你覺得你嘅代理嘅呢盤生意同其他做代理嘅 IG shop 又好，competitor 又好，有啲咩分別？我覺得可能我並唔係出於一個想真係要揾大家錢嘅角度出發咯，好多鋪頭
都講個人 IP 人設好多嘢都要做出嚟。可能我個賣點就係我唔需要去做任何呢一類型嘅嘢咯，我就係做翻自己，然後從個真心去分享俾大家。但係當然啦，所有牌子好多牌子都係嘅，我相信。不過如果真係要揀嘅話，可能就個經驗、資歷同埋個真心。我好欣賞8萬呢樣嘢，因為其實我以前咧讀過即係 marketing 嘅少少啦，1年咁樣啦。咁其實好 tactic 嗰啲嘢，全部都係 strategy 嚟嘅。即係我哋經營一個品牌，我哋個定位係乜嘢？我哋個 brand personality 係啲咩？我哋個宗旨係啲咩？我哋要 set 晒啲嘢先，然後我哋先至推出我哋個品牌。但係反而板係唔係咯？我自己我就係個品牌，即係你等於你個 brand，然後你所有嘢都係由你自己出發嘅時候，啲嘢其實好自然就會好 consistent。而大家都係因為中意你真性情，中意你嘅分享，buy 你呢個牌子，即係聽緊嘅觀眾都可以諗嘅地方咯。即係當我哋好多嘅時候，好似8萬咁講，你要建立咩個人 IP 啊，或者你要好 strategically 去諗一啲方式嚟到去 create 你個形象。你不如諗下你自己真人同埋你真正相信嘅價值觀係咩？可唔可以將呢樣嘢分享俾大家？吸引到嘅人就會係真正相信你嘅人。冇錯。啲人問我係點樣做到，就首先你要揾到一個你好熱衷、你自己真係中意嘅一樣嘢咯。我中意着泳衣。我雖然開始成 Kini 我係冇一個好宏觀嗰一啲嘅理念要點樣，但係我淨係想所有女仔都夠膽着泳衣，因為我啲泳衣其實同坊間去比，其實係相對地少布好多嘅。但係我係覺得無論係乜嘢身形嘅女仔，都應該夠膽去着，同埋應該要勇敢去着，唔好去理其他嘢，跟住去活出自己。咁點解我會有美人院？就係因為我其實以前唔扮靚嘅，跟住我就同好多唔同嘅美容院合作，但係好攰啊！我想講爭人人情呢一樣嘢，因為你去完一個美容院去個 collab 咯，跟住翻到嚟咧，你又瘋狂 sell 人哋，但係其實你要真正試到一個產品甚至係療程有冇用，你係需要時間。所以到最後我就真係咁啱得咁巧，我就識咗一個都係成 Kini 嘅客人，就係我而家美人院嘅 partner Bella。我哋就一齊開始咗呢個地方，就係想提供一個個人都可以負擔到嘅療程。因為而家相對地坊間好多唔同嘅療程都係天價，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啊，我嗰個年代唔係你嗰個年代，我嗰個年代一樣嘅個年代。我嗰個年代係幾百蚊嘅 facial， 或者係總之1000蚊樓下嘅 body treatment。我哋就想維持一個性價比同埋人性化嘅地方俾大家去班呢，唔求揾好多錢，養到自己，養到鋪頭，養到同事，大家 keep 住可以嚟做輕鬆嘅療程，咁就 OK 啦。咁雪糕係因為我係住大西北嘅，我就好唔想再要出到尖沙咀 K11或者係去到港島九龍區先有得食雪糕，所以就決定開喺屋企附近。所以好搞笑㗎，好多人都好唔 buy 我嘅，就覺得哇而家個經濟咁差，你去做呢一樣嘢其實好 risk 嘅喎。但係我就覺得一個有料嘅產品 products， 唔理係雪糕定係療程定係泳衣，係唔會話受到時勢好大嘅影響。最緊要你係相信自己嘅產品就係咁。我有一樣嘢啱啱慢慢講係。亦都係當初我身為一個顧客，點解會買你嘅泳衣嘅原因，係因為你係一個好 strong advocate on，只要乜嘢嘅身材都應該有自己嘅自信去着自己喜歡嘅泳衣。我諗4年前啊，第一次買你嘅衫，第一樣 attract 到我嘅係你呢一個價值觀。我以前喺英國讀書啦，跟住就去美國啦，喺美國嗰一年嘅時間，即係 New York 嘅時間，係令我真係去重新定義咩係靚。因為我以前喺香港長大㗎嘛，我係真係覺得，一定要瘦咯，即係極瘦，好似 model 咁，越瘦就越靚啦。但係去到美國，你發現其實靚係有好多唔同嘅定義。冇錯。我真正覺得一個人靚呢，係當佢由心地認為自己靚。佢個自信就係令我覺得佢好靚嘅地方。嗰樣嘢改變咗我一生。因為我以前我應該未同你講過，我以前係有少少binge eat，即係我有少少暴食嘅，就試過食嘢食到入醫院嘅，因為我好 care 我嘅身材係點。嗰陣係好細個嘅時候，咁我哋去到美國，依件事先係真正醫翻我嘅嘢。所以我翻到嚟香港，我見到你呢個牌子，你講緊呢樣嘢嘅時候，我就覺得一定要撐，因為呢一個價值觀好重要，即係唔係淨係話做生意，而係當你呢一個價值觀，你影響到你嘅客人點樣去 define 自己靚，點樣去重建自信。我諗呢樣嘢係俾到大家更加多嘅叫做
emotional 嘅 attachment 同埋 loyal to 你嘅一啲嘅成分喺度，咁所以你嘅分享亦都令到我更加清楚點解我當初中意你嘅原因，亦都係而家繼續中意你嘅原因啦。好，我就想問下啦，因為我都一直有 follow 你 story 啦。你最近喺 story 就有提到話你自己有一段時間係有啲 loss 噶嘛，可能即係自己人生嘅經歷咗一啲嘢啦。咁然後而家重新揾翻個定位，揾翻個方向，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多啲？你嘅定位對你嚟講係乜嘢？同埋當中嗰段迷失係經歷咗啲咩？好似你啱啱所講，正常一間公司係要有自己嘅 vision、mission、core values， 你先至會去推一樣嘢。但係我唔係噶嘛，我係完全係相反方向去行。咁當我去到有啲迷失嘅時候，我就覺得我要嘗試去翻一個好似正確嘅方向咁樣去行，揾翻逐塊 pieces 執翻好自己啦。咁我以前就會覺得我個 vision 係咩呢？就係想所有女仔夠膽着泳衣。但係其實真係會變嘅，人嘅價值觀，我哋喺唔同年紀會唔一樣。我哋細個中意靚仔，大個中意睇其他，跟住可能又中意有錢大隻，咁樣就唔同啦，係咪？我而家嘅我中意你用呢個，因為細個你中意靚仔，你唔使理佢有冇錢噶嘛，係咪？大個咧你又要靚仔又有錢喎，跟住再大嗰啲你就咩啊？係咪咁樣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 vision 係唔同嘅，就係以前 Sankini 就會係想要大家都夠膽着泳衣。但係而家我反而係會跟住我個心境嘅轉變，我係覺得 Sankini 嘅定位係除咗要鼓勵啲女仔夠膽着泳衣，仲有嘅就係要令到大家夠膽去勇敢去追求自己想要嘅嘢，自己想要嘅生活同埋真實嘅自己。喺我經歷咗咁多嘢啦，咁你都知道啦，我有做過唔同嘅手術啦，我曾經有諗過咁樣係咪同自己嘅定位有衝突呢？你唔係話應該要所有身材都可以夠膽着，咁你做咩要去抽脂？但係其實到我而家再去睇翻，我就覺得勇敢比完美更加重要。就係我唔會要求，其實根本係好難有天生麗質呢一樣嘢。我哋好難去 anti 社會嘅 social standard of 靚，其實冇㗎。就算你當我過去呢6年啦，係咁鼓勵大家應該要點樣勇敢，但係得我一個人把口係對抗唔到成個社會。大家喺網上邊講嘅所有嘢啊，就覺得女仔應該要大波腰幼腳長皮膚要白嘅，咁嘅呢種 standard 係冇得去改變到。但係我哋係可以勇敢先於完美，就係無論係抽脂又好、整容又好、P 圖又好、用濾鏡都好，只要你係為咗自己開心，就已經係 OK 嘅。你係唔需要去理其他嘢，因為我哋人生真係冇咁多嘅觀眾。呢一樣嘢，因為我哋成日都好 care 其他人點睇啦，係咪？咁第二個嘢就係真實比原裝更加重要。我覺得講真話係需要好大嘅勇氣。我喺網上邊分享我嘅人生所有經驗，無論我做手術又好、分手又好，定係點樣，或者係我商場上遇到嘅其他嘢都好，我都會覺得講真話係對住大家講真話呢樣嘢係非常需要勇氣。但係我覺得唯有同你哋係真誠去咁樣去溝通，大家先至係會感覺到我係真心咯。好多人都成日都講嘅就話咩你唔應該 share 咁多你自己人生好多好失敗啊或者低潮嘅嘢喺網上邊，但係其實唔係㗎。我就係想俾大家知道，你哋眼望落去好風光，所有嘢都好好，但係其實你哋經歷緊嘅嘢，我都經歷緊。你好似見到我都自然會唔開心啊，唔會低潮啊。但係就好似啱啱你所講啦，其實我都有經歷過低潮時期，人性嘅黑暗啊。我想問咧，你頭先話真實比原裝更加重要，原裝係咩意思啊？原裝好多人咧都會原字啊，個原原裝正版嘅原裝咯。原裝Oh yeah，唔係㗎，因為有好多女仔都會覺得我好為自己冇整過而驕傲。而講呢一句説話，其實就係令到其他有整過嘅女人就覺得係咪我係咪應該要兜自己咧？點解我要改自己咧？其實冇分嘅喎，你唔應該需要為咗呢樣嘢而覺得驕傲，或者你為咗呢樣嘢覺得驕傲，你自己嘅事就唔需要特登講出嚟，而去令到其他人 feel bad。同埋我覺得最後一樣嘢就係每一種變靚嘅方式都值得尊重，無論係乜嘢嘢都好。我呢一年最大嘅得着就係覺得冇嘢比自己嘅開心嚟得更加重要。好似咁樣啦，以前我聽到啲好瘦嘅女仔話要減肥，我就會講有冇搞錯啊，拖出去斬呢啲。但係其實我而家就唔會再咁樣講噶啦，因為你唔會知道人哋經歷咗啲乜嘢，然後佢對自己有要求，我哋係應該要 respect，而唔係應該要去批評咯。我諗個行為唔係重點，
即係化妝、整容、抽脂，定係做啲任何嘅嘢改變自己，唔係嗰個重點啊！個重點係你個 intention。係啦，即係啱啱係啦，爸媽你講，你一直都係講緊，我做呢啲嘢係取完我自己，我做完我自己開冇錯心，我中意咗自己多啲。呢個其實就係愛自己嘅行為咯。係啊，即係你話，反而有啲人可能整容係因為因為我男朋友想想我個胸大啲係啦，咁我應該係咁啩，我估係。係啦，咁我就去整啦。咁其實佢有冇真係諗清楚呢件事係為咗邊個而做？而當你係為咗其他人而做，嗰樣嘢就唔係板板講嗰件事。冇錯咯，係咯，係咯，就係咁。 OK，好。咁我哋啱啱你講到人性黑暗，黑暗啦，我就留待下一集繼續同板板傾下呢個 topic，因為都應該好多嘢我哋可以傾到出嚟。咁我哋下集就再見啦。好啦。 Thank you，拜拜。拜拜。